我點記得啫？咁多個。咁好啦，當我冇問過。好，你點對我，點對你？我冇問過。係咪啊？你點對我，點對你？單期唔係我嘛，因為我問你係話單期你哋拍過幾多轉版？幾日啦？咪有時一齊三個都試過，好難確實講俾你聽，係咪？但係接飛機我真係唔記得。唔記得啊，到時叫師傅教教你啦。如果有張床係需要做嘅話，咁如果師傅唔喺度咧，我就點算啊？師傅唔喺度你就跟住俾呢個師兄話，唔會話你嘅，點會話你啫？我又唔會理你。係咯。我只會唔會理你啫嘛，我點會話你啫？誒，你識與唔識對我嚟講都冇關係嘅。